咁我哋又嚟啦。嗱，間低隻字，今次係有 P 啦，同埋有 H 嘅。咁佢講咩 ？Partly 嗱，講過啦，又係你見到 partly 即係兩部分。咁 partly consonant 同 partly H 三次。咁你又係寫翻啦 ，P 等於 K1 consonant 啦，加 K2N 三次，再嚟個 K2H 三次。好，咁依家咧就嗱俾咗兩組數據你，照舊塞入去。嗱，做嚟做去都係咁啦，坦白講。所以希望你一定識做啦，代翻啲數字入去啦，代個3啦 H。跟住 P 就係59，第二條式就代691同埋7啦。好，咁呢度都係直接就撳翻我哋個 program， 咁解咗佢啦。K1 就應該解到係等於5嘅，K2就係2嘅，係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當然未做完啦，同頭先一樣。佢想你做啲咩？佢話今次咧就話，如果the height is 4 cm， 個高度係4 cm， 咁佢幾錢啊？咁即係代翻 H 係4咯。嗱，大家都 feel 到邊個 number 係4啦，係咪代 H？ 好，咁所以寫翻嗰個嘅 required price 都係，咁就係5加2乘4嘅3次方，答案就係133蚊。133，好，咁搞掂啦。而家就再睇 boy part。佢話咧，咁但係如果而家我另一嚿嘢係5 cm 咁高嘅，咁佢個價錢係咪會 higher 定高過兩嚿4 cm？ 嗱，咁4 cm 我哋計嘅話就係133蚊，咁但係5 cm 我哋未計，咁所以其實你都係先計翻5 cm。幾錢咧？咁 boy part 我哋寫翻啦 ，when h 等於5，計一計個價錢，到底5 cm 幾錢咧？咁你代翻入去啦。嗱，計到255蚊嘅，咁即係話咧，我哋係嗱，我哋寫翻2乘133。嗱，我哋頭先條問題係問咧，會唔會大過即多錢過兩個4 cm？ 咁兩個4 cm 即係133乘2，266。咁你依家就只要解釋翻呢樣嘢咧，就係255咧係細過266，255細過266。咁所以其實就係高唔過。咁其實做完㗎啦，咁已經可以答翻咧個答句 not correct。好嗱，咁樣做完啦。嗱，其實好直觀嘅啫。佢問你啲乜，你咪嘗試計咯。佢叫你揾兩嚿原本嘅乘以，叫你揾個新嘅5 cm，咁你照代翻去揾。嗱，係咁多啦，有冇問題？